家改咗新家園海鮮啊！呢度咧就以前咧新都會酒店，今日嚟呢度飲茶我哋。啊，入到嚟啦！而家旺咗好多啊，同我上次嚟住咧真係差得遠。即係新鮮湯嘅豬肉，咁咧就熬製咗啲豬肉湯啊，細碗就58蚊。新鮮豬肉嘅熬嘅靚湯就係呢煲啦，58蚊每一煲。哇！而家真係唔同咗啊！滿月酒啊！哦，有人擺滿月酒，真係多人啊今日。嗱，呢家間餐廳咧都用咗好多部呢啲送餐車啊，喺內地嗰啲路啊闊啲啊，所以送餐車係可以用。兩隻生蠔，每一隻咧13個半。嗱，再嚟呢個就係蝦餃啊！今日我哋叫咗5個點心同埋2個嗰啲海鮮，一個豬肉湯，3個人。我呢隻生蠔我食咗少少㗎啦。快上埋嗰度。嗱呢個薑葱炒蟹啊，不過啲蟹好似好細隻咁樣。呢個咧就都唔係好平，159蚊啊！呢一碟，嗰隻蟹仔嚟嘅。嗱，隔離呢個鳳爪呢啲咧就喺呢度食咧就29蚊，如果喺澳門食咧就55蚊啊。喺香港食啊60蚊。兩隻嘅嘢細隻啊！嗱，人啊開始有啲位空出嚟啦，頭先就滿晒。嗱，我拍檔蚊啲車中意食手包，每次咧同佢食飯都叫佢手包。佢呢個手包嘅。嗱，呢個牛肉球嚟嘅。咁啊，一陣間試下啲味道點啊！我哋而家食飽啦，飲完茶200幾蚊咧，好平。而家呢個新都會酒店咧喺塘下嘅，佢咧裝修個靚咗好多，同埋咧又有海鮮賣嘅。你想食海鮮咧，喺樓下叫咗一陣翻嚟。佢煮海鮮咧唔同香港，佢唔使咧煮咁，譬如1斤200蚊，咁就收你200蚊，佢又唔使話。好似香港西貢要煮工，佢呢度都好抵食嘅，你哋嚟試下咯。請訂閱迪奇哥頻道，分享俾個 like，多謝大家。